啲 bacon 咧就用呢個 air fryer 咧就焗咗佢12分鐘，400度。哇！你睇下幾多油飆出嚟。嗱，啲雞蛋咧就呢度18隻，咁啊打散佢。好，我哋加啲胡椒同埋呢個鮮奶落去，攪勻佢先。咁我哋準備呢個烤盤咧，噴啲油喺個盤底嗰度。嗱，咁我哋就將嗰啲魚甘藍擺入去嗰隻蛋嗰度，上面再搣啲搣碎咗嗰啲 bacon 落去，跟住咧再俾啲芝士上去。好，咁我哋上高咧擺咗啲芝士同埋啲紅椒粉啦，之後擠入呢個焗爐嗰度焗。呢個蛋餅已經焗到金黃色啦，好靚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到啦，已經得㗎啦。好，咁我攞出嚟攤一攤先切。咁我哋咧將佢稍微攤凍少少先切一件件啦。嗱，咁我哋咧焗好咗啦，稍微攤涼少少。咁我哋咧就將佢界成9塊方塊。好啦，咁我哋擺上碟嗰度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嗰啲蛋係咪好滑咧，好嫩咧？咁加啲薄荷葉同埋番茄仔裝飾下咯，咁靚晒咯，係咪啊？OK， 呢個係梁徐美食梁師傅製作嘅呢個培根羽衣甘藍烤蛋餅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